呢條片唔係我嘅，又唔係你嘅，亦都唔係高 Sir 嘅，所以邊個開口講先咧？我有啲唔係好清楚。邊個做介紹咧？Hello， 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Jason 都過咗嚟。Martin 都過嚟，其實係咪我覺得好奇怪？今日唔係淨係得我啦，咁啊仲有兩位嘉賓啦。其實我哋一齊去 jam 一個 topic 嘅就係男士啦。我哋有時都會着得比較 decent 啲，着西裝啦，亦都係大家都講錶嘅。咁如果我哋係着西裝嘅時候，有啲咩錶大家認為係好啱戴嘅？又或者有啲咩錶啊，千祈唔好放上手啊，衰梗㗎。咁我哋就住呢個話題咧，大家去 chat 下。完全唔敢放上手咧，會唔會太誇張咧？但係其實上次我哋傾偈嘅時候咧，的確有啲錶係同西裝咧係完全係唔夾嘅。我覺得好好嘅話，可能 Jason 會唔同意，高 Sir 覺得好好嘅，可能我又會唔同意。Styling 嘅嘢咧就冇對與錯嘅，係你中意唔中意啫。即係諗呢個話題想講嘅時候咧，我都翻屋企諗過。其實如果就住我自己個人嚟講咧，我就冇咩話特定唔放得上手嘅，亦都冇話襯唔襯嘅。其實最緊要過到唔過到自己嗰關啫嘛。不過如果你話要好認真地去諗呢件事，諗得比較 perfect match， 咁我嘅咪向 perfect match 嘅角度去出發咯。我就會諗着西裝就應該係斯文啲，應該係啲顏色要襯到絕嘅。咁先去出嚟就會比較靚啲咯。咁我係咁樣諗啦。咁啊唔知大家點樣諗法啦？我就覺得其實除咗要斯文之外咧，要夾翻自己性格。OK。所以其實有陣時啲錶咧，舉個例，西裝係咪一定要戴 dress watch？ 係咪一定要戴一個襯皮錶帶嘅錶咧？我覺得唔係嘅。所以呢樣嘢就係好個人。我覺得顏色都好重要，因為其實老實講，西裝嚟嚟去去都係嗰黑色、深藍色、深灰色。如果隻錶咧，我諗就會係你嗰日成個裝扮嗰個亮點，其實隻錶度。咁我諗其實嗰樣嘢都係可以好表達到，連埋到 suit 你嗰日嗰個 character， 你嗰日嚟到嗰個心情啊點樣？我覺得成件事就係代表你嘅第二個 image 咁樣，直情係。咁係咪即係我哋唔同顏色嘅錶都要有一隻喺度要嚟做 ready 啦？要襯埋個心情喎而家。哦 OK，咁真係好多嘢喎。我覺得咧個 intro 夠啦，要揀邊個開始講？開始啦，咁猜爆戰啦！輸講先啦，係咯就。好啊，咁你哋猜埋，猜埋咋？即係我最後啦。我攞錶。喺我諗完好耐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其實如果襯西裝 dress watch 襯皮錶帶咧 ，kind of 係都無敵嘅，因為其實好難襯唔到 dress watch 同埋西裝噶嘛。咁如果我唔戴 dress watch 嘅話咧，咁我自己要揾一啲其實我平時好中意戴嘅，但係又襯到西裝嘅，咁就會係潛水錶啦。如果大家認識 Omega 即係 Planet Ocean 咧，就知道佢係007嘅至愛啦。咁當然我哋做男士嘅都覺得自己係占士邦噶嘛。咁戴上手咧就間諜上身啦，黑面灰圈咧都幾型仔嘅。佢嘅 size 46mm 咧，其實有啲蝦人嘅，因為如果你稍為唔好意思，我哋 keep 住，因為 keep 住恰你嘅。如果好似阿 Martin 咁幼細嘅手腕咧，我覺得有啲難度。Damon 出世之後，我買咗隻 Grand Seiko 嘅潛水，佢就好似係44mm 嘅，細啲，個樣再 classic 啲，就係黑面黑圈嘅。無論係藍西裝、灰或者係 tux 或者夏天嗰啲咧，都係襯到絕嘅。其實你中意嗰隻 Planet Ocean 會唔會有少少因為你喺英國翻嚟，受少少占士邦嘅影響，你想做特務咧？呢隻錶咧個故事係阿 Sarah 買俾我嘅，可能佢覺得我唔夠型仔，就要朝住 James Bond 去追，要做翻個香港嘅 James Bond。同埋你本身大隻啊，所以你戴啲大嘅錶咧，反而係襯翻你成個氣場啊，所有嘢。所以你西裝加潛水錶，我覺得係可以係你嘅 trademark 嚟嘅，淨係。又唔可以話 trademark 嘅，但係的確幾襯。除咗係黑面、黑圈、灰圈咧，有冇啲潛水錶會好難襯西裝咧？橙圈身嗰隻有咩㗎？真係。咁佢都有藍圈同黑圈嘅。係如果橙色嗰隻就。橙色。其實睇下你襯咩色嘅西裝咯。佢呢件西裝個顏色灰色 ，OK 㗎。佢係灰色之中帶少少啡，
所以係 OK 嘅。最緊要係睇下你其他嘅嘢點樣襯啫，我覺得。又或者係你中意Submariner有6圈啦，even 6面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話黑色嘅西裝打翻條綠色嘅呔，咁你襯個6圈嘅錶，咁都唔係話完全唔得噶喎，純粹都係你自己喜歡唔喜歡啫嘛。潛水錶本身咧，我覺得佢就係一隻乜嘢場合、乜嘢時候都啱戴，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你唔使就住佢嘛，即係你困到佢又唔會話好驚佢點樣啊。係。其實我自己戴錶嘅習慣就係，其實有陣時咧，你唔使太過鏡錫住佢咧。其實潛水錶啊、啲 tool watch 啊，其實你任戴咩場合其實都唔會擔心佢會壞、會花或者爛。其實我好想買隻Bathyscaphe 㗎，嗰隻43mm 好靚仔，好似係陶瓷個。如果佢有一個系列，直情係嗰個，得嗰個材質又有好特別喎。因為平時好多潛水錶都係金屬啊、鋼啊呢啲咁樣咧，係閃靈靈㗎嘛。如果你瓦面咧，好似有啲發揮喎。即係如果呢一個材質嘅話，個顏色嘅設計咧，其實係啱正裝嘅造型。無論係Omega、GS 啊、Blancpain 啊或者 Rolex 咧，其實全部我覺得都係好啱著西裝嘅時候戴嘅。喂，咪住先，頭先你講咗咁耐咧，潛水錶都係鋼殼鋼帶。咁如果係金屬殼但係皮帶嘅潛水錶咧，咁又得唔得？其實你基本上係得唔得？你接唔接受咧？接受到個設計同埋個款式我中意啊嘛。咁如果係舊款嘅40mm 嘅 Submariner 或者係新款嘅41mm 嘅，我覺得襯皮錶帶或者膠錶帶都 OK，都 OK，你都接受 OK 啊。咁如果係襯皮錶帶嘅 Panerai，你又接唔接受咧？我有一隻40mm 嘅 Radiomir 嘅 OK，但係如果要去到其實40同埋46㗎潛水47添啊！如果係唔係 Radiomir 係Luminor 可能44，不過你戴到嘅。Panerai 嘅錶係靚仔嘅 Panerai 嘅甩係短啲嘅，同埋即係佢冇其他譬如呢一啲嘅錶，佢個甩咁長嘅，成個比例又好睇啲，我覺得其實。但我發覺如果係要 Radiomir，佢本身個樣似 Radiomir，有翻佢嗰個character 咧，其實要大隻啲。我買咗隻40mm咧，個樣好 dress watch，佢冇咗嗰個 Panerai 嗰個硬朗，係啊個感覺，有啲似以前咧，好早20-30年代嗰啲英國嗰啲 cushion 錶咯，細隻嗰啲咧。Panerai 我記得係咪史泰龍啊？佢拍咗一套戲，係曾經做過一款錶嘅。所以其實佢咁大隻咧，佢戴 Panerai 咧好啱佢戴，好型。咁我哋比較的式啲嘅，估唔到你用的式嚟形容自己啊！所以唔係我哋係你應該話。試下先。喂，咁你會戴嘅，你又講咗啦。咁有冇啲唔戴嘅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可以啊，當然啦。係咪幾可愛先？錯晒成件事。咁我西裝會戴嘅係潛水，我西裝唔會戴嘅亦都係潛水錶，就係呢兩隻咁巨嘅 Prospex Tuna。佢個 diameter 咧有49mm。今日嘅西裝咧撞呢個綠色咧都還 OK， 但係個款咧，我覺得着西裝咧有少少格格不入嘅。如果戴隻黑面、黑圈、黑帶嘅，會唔會好啲咧？其實又唔係太唔襯喎，所以就算佢 size 好巨，個款式好 sporty，個顏色令到佢係易戴嘅。我覺得你戴呢一隻錶着西裝係仲似做特務喎，即係你係有啲 special purpose 你去戴一隻錶。可能入邊可以掹啲機關出嚟，例如你掹條線出嚟，係啊，掹條線出嚟啊，係嘛？Mission Impossible 下先。但係唯一一樣嘢就係話，佢咁高身嘅錶咧，你頂住嗰件恤衫咧就唔好睇咯。都係，你戴就冇問題嘅，顏色襯都 OK 嘅，但係你好似永遠都嗰個袖咧拱起上嚟咧，就好似好怪咯，鴛鴦袖。我諗你件恤衫唔夠咁大，可以冚得過去啩？我件西裝咧係做到係啱啱去到錶個位嘅，所以恤衫唔係得，都 OK 喎。以為唔襯，其實都襯。其實頭先我哋都講過話，啲顏色咧好影響嗰個感覺嘅，所以呢件西裝襯呢個綠色咧都唔錯。黑色靚啲，黑色靚啲啊嘛，都係潛水錶最啱戴。算啦，你都係戴翻 James Bond 啦。
唔好夾硬嚟啦。喂到阿高 Sir，係咪而家到邊個？到 Martin。兩隻會戴嘅，本來以為兩隻會唔戴嘅，但係試完之後咧都會戴嘅。重點係咩咧？試咗先知。OK， 交俾你。我咧就好簡單啦。襯西裝都係無敵嘅，特別係呢一隻呢條鏈啦。同大家講拜拜啦，不如好嘛？拜拜。